好，各位領導，又到週末啦，我叫大家叫做領導啦。點解大家都喺我哋個群入邊，就八個人群入邊？個八個人群我哋叫管理層嘅八個人群。乜嘢叫領導啦？領導就唔同管理，OK？領導英文叫 leadership，管理英文叫 management。領導同管理有好大嘅分別。管理咧就係管理你自己嘅資源，就做一個好有秩序嘅工作。領導咧就要領導你嘅團隊去 achieve 去實施同埋去爭取同埋去成功一樣嘢，嗰啲就叫領導嘅咁。領導咧就類似，如果你帶一隊人要去上山去爬山，爬到最高峰嚇，咁你如果好叻嘅，你係一個好叻嘅爬山專家，你話衝啊衝啊，跟住第一味啊咁衝。你係第一個衝上山頂嘅，咁你見到好靚嘅風景，但係你得一個人衝上山頂嘅啫，其他人碌咗落山腳下低，呢個唔係好嘅領導。好嘅領導應該係同一個大隊15個人、20個人、30個人一齊行山，克服所有嘅困難，大家一齊上到山頂，大家一齊去欣賞個美景，咁先至係好好嘅領導。good leadership 同一個 good management 咧好大分別。good leadership 咧 good 嘅領導者都要有好嘅管理風格同埋管理嘅工具嚇，但係唔等於你可以做好領導。領導有領導者嘅特質，我哋要學點樣去做呢啲特質出嚟，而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團隊大家會提升嘅工作效率，而係令到你自己作為領導同埋你個團隊都一樣可以爭取同埋取得好嘅成績同埋好嘅結果嘅。週末啦，大家睇多啲古仔，睇多啲書，同埋睇多啲視頻，學多啲嘢，咁你會有唔同嘅體會同埋感覺嘅。我細個嘅時候我就打羽毛球嘅，我自認就打羽毛球唔差啦。我細個嘅時候大概10歲、12歲就入咗福建省隊嘅咁。福建省隊有一個教練員，我哋叫林指導啊，大陸好得意啊！指導咧係好神奇嘅一個詞語，就係教練我哋叫指導員，就指導我點樣成長，點樣去學打波，點樣去成功嘅咁。佢由我唔係好識打波開始，教我打波，手把手咁打，教我打波，又陪我打波，掟波俾我打，教我點樣用好嘅姿勢。然之後我如果病嘅時候，帶我去睇醫生嚇。我如果係整親隻手，佢叫我帶我去睇鐵打醫生，同埋去醫院去做檢查。真係咁嘅喎，佢係無論我係練緊波嘅時候，或者係喺宿舍嘅時候，佢都好關心我嘅成長嚇。咁呢啲就係叫做 coaching，即係教練員，係指導員，係指導佢慢慢去成長。當我成功嘅時候，我打到全國嘅少年第4名，我攞唔到冠軍嚇。第4名嘅時候，佢同我一齊慶祝嚇，而且係頒獎俾我，佢就好開心，同我一齊影相。以前我細個嗰陣時咧，影相係好奢侈嘅嘢，我哋大家都冇相機嘅嚇。所以咧就係呢啲係叫領導，呢啲係叫指導員嚇。我哋作為領導，我哋應該要做好嘅指導員，就要帶領你嘅團隊去提升你嘅工作效率，提升我哋團隊嘅工作效率。而家因為我哋項目比較多啦，生意好啦嚇，其實我哋好幸福啦嚇。我哋嘅 competitor 咧基本上死晒，我哋係咁多嘢做，而且係做唔切，係嘛？好似係唔夠人嘅，但係我自己覺得我哋自己可以提升效率嘅空間都非常之大嘅。我哋要諗下點樣去提升我哋嘅空間嚇，或者我哋啲工作要分開先後次序，有啲緊急重要嘅嘢要做咗先，重要唔緊急又要做咗先嚇。如果係重要唔係因為唔重要唔緊急，我哋擺後啲排隊嗰陣時咧就做嘅嘢唔同，好嘛？做領導就要自己不斷咁去學習，我哋要 continuous learning， 同埋要培養你團隊嘅一種團隊精神，同埋我哋自己公司嘅企業文化嚇。呢啲咧就我希望大家就利用週末嘅時間諗多啲、思考多啲、學多啲、聽多啲、睇多啲書，同埋睇多啲視頻。接住落嚟我都會有幾個視頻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希望大家一齊成長，我哋會更加成功。我哋而家有新嘅投資者入嚟，我哋嘅工作方式又唔同，我哋而家要另外一個台階，我哋唔係好似以前死咕咕咁，好似大家都有一種打工仔嘅心態去做嘢啦。我哋應該要有一種主人翁嘅態度去做嘢，同埋要做到我哋嘅團隊個個人都係主人翁，就唔係打工仔嘅心態去做嘢，好唔好啊？
咁啊，多謝晒大家。